呢邊啊！你要嘅嘢我已經帶咗嚟啦。呢個就係我哋數代代相傳嘅秘密武器。今次比賽想唔贏都難啊！吓？就係佢啊？冇錯，但係仲爭一樣嘢。仲爭啲咩啊？就係咧，其實我唔係好識點樣彈嘅，咁你可唔可以教我點樣彈啊？我唔識彈㗎。我一早就估到你會咁啦，不過我早有預備啦，跟我嚟啦。嗱，呢位咧就係 Eric 啦，等佢過翻你幾招啦。Eric，快啲教我幾招啦！嗱，你連啲基本嘢都未知咧，咁快想打大佬？等我教你啲基本嘢先啦。首先咧，我哋由最基本嘅調音開始。通常咧，ukulele 嘅低音弦到高音弦嘅順序咧，就係由 G、C、E 同埋 A 嘅。但係我手上呢把係上手冠軍用過嘅喎，應該唔使調嘅。ukulele 嘅弦咧會受到多種嘅因素影響嘅，例如弦嘅特性啦、氣候啦、濕度、溫度等等嘅，從而產生張力上面嘅變化。咁所以咧，我哋需要學習點樣進行調音。最常見嘅調音方法就係用調音器啦。完全明白晒。咁我哋係咪可以開始彈啊？唔使心急，等我教埋你彈 ukulele 嘅基本姿勢先。彈 ukulele 嘅基本姿勢有兩種，企喺度彈同坐喺度彈都得嘅。我哋先講企喺度彈嘅姿勢。喺企嘅時候，右手邊夾住琴嘅一邊，另外左手托住琴頸，好似而家咁樣。如果係坐喺度彈，我哋就要將 ukulele 嘅末端斜斜地放喺右手邊嘅大髀上面，個姿勢就好似而家咁樣。Eric 啊，姿勢我哋就學識咗啦。喺彈嘅時候，我哋有啲咩要留意㗎？當你用手指撥弦嘅時候咧，可以同時用大拇指同埋食指一齊撥弦。例如食指嘅指甲撥下弦，用大拇指指甲撥上弦，咁樣令到音色更加統一。因為所有撥弦嘅動作都係由指甲接觸琴弦。Eric 啊，但係上邊有4條弦線，彈嘅時候我哋應該彈邊條先呢？咁就要視乎你彈嘅歌啦。唔同嘅和弦有唔同嘅指法。喺彈奏歌曲嘅時候，和弦通常係最重要嘅部分。例如自彈自唱嘅時候，我哋會用 ukulele 嚟做伴奏，或者其他樂器彈奏旋律，以和弦嘅形式嚟完成一首歌。和弦係同時間發出2個或者以上嘅聲音。對於 ukulele 嚟講，大部分嘅和弦都係4條弦一齊彈奏。大多數嘅時候，我哋都會直接掃落去，所以唔使太擔心聲部嘅問題。我上網揾過啲譜咧，佢唔係好似五線譜咁樣有圖示嘅喎，咁我點知點彈啊？平時我哋喺網上面揾到嘅 ukulele 譜咧，英文上面嘅標示咧就係和弦啦。我簡單咁介紹幾個經常會用到嘅和弦。C 和弦就係 A 弦上面第3格放置你嘅無名指，好似而家咁樣。而 F 和弦就係將你嘅食指按住 E 弦嘅第1格，喺 G 弦第2格放置你嘅中指，好似而家咁樣。咁多 chord 要學，啲手指好難記得晒擺喺邊嘅喎。Eric，你有冇方法幫到我啊？和弦亦都係學 ukulele 裏邊咧最難學嘅嘢嚟嘅。咁所以咧，我今日為大家介紹一個和弦輔助神器，我亦都稱之為咧學唔識 ukulele 神器。有咗佢咧，1分鐘咧就學識好多唔同嘅和弦啦。今日示範嘅神曲係馬利有隻小綿羊。呢一首歌有幾個基本嘅和弦嘅，包括 C 和弦同埋 G 和弦。等我示範一次俾大家睇。喂，行啊！去邊啊？以我天資聰敏，再加埋啱先 Eric 教我哋嘅嘢，而家去比賽一定冇問題啦。就算你天資聰敏啊，學習樂器呢樣嘢都要不停練習先有進步㗎。冇錯啦，你咧唔好諗住偷懶啊，跟我翻去練歌啦。